呢度即係買嗰啲咁嘅燒香啊嗰啲咧就點咧？遲啲咧拜神嗰日咧就好多人喺呢度排隊，一路排到出去嗰個觀塘路轉彎都得㗎，啲隊好長，呢個觀塘。而家睇落去咧就企理咗好多，以前呢度啲屋好舊，周圍都有啲即係唔係話咁乾淨企理。而家咧顯示過以後修葺咗，所以咧特別舒服喺度行，真係好舒服。尤其今日咁嘅天時咧，陽光燦爛，又唔熱喎，搞溫得好舒服。喺呢度啲人應該講都住得好舒適嘅，因為佢就係靠住個荔灣湖公園，即係呢種咁嘅住宅環境係好多廣州嘅小區都未必有。嚟咗好多次啊，觀塘有時覺得喺度行下，可以感受下以前嗰啲古村嘅味道。依家整得真係靚咗好多。我今日就冇帶啲老照片嚟，如果有帶咧，就可以比較一下，即係話睇下以前係點嘅。而家好企理，好靚。呢度入咗觀塘村㗎啦，有啲小院子，有冇租俾人啊？搞到屋企嘅裝修緊嗬，嘭嘭聲喺度，嘭裝修咗以後，企理好多。另外咧，雖然佢呢個古村又好，即係好古舊，但係咧佢個街巷都好企理，好清潔。一入嚟啊，首先就發一財先係嘛？發財，最緊要發財。嗱，呢啲以前都係即係好破舊嘅，但係而家有啲公司啊嗰啲係租咗佢，做咗咖啡廳。手機攝影藝術協會啊，呢度做嘅手機藝術攝影協會。